自我價值感低咧，其實可以追溯到去原生家庭同埋童年嘅經歷。父母嘅言行咧，對我哋嘅自我價值感有住深遠嘅影響。如果你嘅童年成日都被批評、被忽視，或者係同兄弟姊妹比較，你可能會內化咗我唔夠好呢個信念。父母嘅高要求或者係情感缺失咧，都會令你覺得你自己嘅感受根本唔重要。你必須要完美先至會被愛，呢一啲嘅經歷就會喺潛意識嗰度形成咗根深蒂固嘅信念，影響你成年後嘅感情選擇同埋行為模式。例如係啦，你可能會不自覺咁樣去討好你嘅伴侶，好驚去表達自己真實嘅感受，甚至乎啦去容忍佢唔尊重嘅行為。要改變呢一種模式，首先你要意識到你嘅價值並不取決於父母嘅評價，而係你點樣看待你自己。